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同大家分享一個食譜咧，其實就係由你哋啊其中一位網民咧留咗個言俾我，留咗個 comment 俾我，就話啊，太太你可唔可以試下整一個咧叫做刺客意大利粉咧咁樣？跟住我睇到刺客意大利粉係咩嚟嘅咧？咁我去上網望一望啦，咁樣一睇，咦？好過癮喎，咁樣咁啊睇完之後咧，我就覺得呢一個咧其實都值得去同其他朋友咧分享下、介紹下嘅，因為咧呢一個意粉嘅煮法咧都幾特別個嚇，我哋即刻開始啦。好啦，嗱，講少少關於呢一個刺客意大利粉嘅背景歷史俾你聽先啦嚇。其實咧呢一個餸咧係真有其餸㗎。而係嚟自咧意大利南部嘅地方咧叫 Puglia，OK？ 咁呢一個地方咧有個廚咧有一日咧就真係做咗呢一個餸咯噃。咁然後咧佢做咗之後俾啲客人去食啦，咁樣跟住食咗之後，哇，好辣啊咁樣。咁然後咧啲客人話即係講笑咁講啦，同個廚，你想殺咗我咩？你簡直係殺人兇手啊！咁辣咁樣。咁於是乎咧嗰個名咧就嚟咗啦。就係刺客意大利粉啦，而呢個意粉嘅意大利名咧就叫 Pasta alla Assassina，OK？Assassina 咧即係刺客咁樣啦嚇。而呢個刺客意粉咧仲有一個別稱過啦，就係叫做 Pasta Bruciati。咁咩叫 Bruciati 咧？喺意大利文咧即係話 burnt 即係話燒燶咗嘅意思。冇錯，我哋呢一個意粉咧係會整燶佢嘅。係咪好過癮咧？開始做啦！第一樣要整嘅咧就係嗰個做意粉嘅水啦。嗱，好得意喎！呢個意粉水，我哋咧係會落呢一個茄膏嘅，落嗰個煲度啦嚇。跟住落水咯，鹽，落啲咁多糖啦。跟住攪勻佢。嗱，攪完之後咧，我哋就將佢煲滾，然後咧較返細火興住佢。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做啲切剁嘅嘢啦。好，兩樣嘢要切嘅，蒜頭、辣椒。好，蒜頭咧，我哋點樣切咧？我哋唔使切太薄嘅，我哋切厚片。咁你可能一粒蒜頭咧，大概分咗5至6片到啦。好，跟住咧切呢個辣椒啦。我哋嘗試咧將個辣椒咧切得薄少少。我知道實有人問可唔可以唔落呢一個辣椒啊？冇問題嘅。咁啊，呢一個咧你就唔好叫佢做刺客意粉啦，叫佢做好客氣意粉啊，又或者係唔係好驚嚇意粉啊之類咁嘅名啦嚇 ，OK？ 冇晒 character 啊，真係。好，咁啊切完啲嘢之後咧，我哋其實基本上係可以開始煮噶啦。好啦，我哋咧要揾一個平底鑊煎 pan， 呢個都幾緊要喎，因為咧我哋一陣咧就要直接咧放一啲乾嘅意粉咧落去煎嘅。咁啊，於是乎咧，你嗰個煎 pan 咧最好咧就係大啲啦。假如你真係冇咁大嘅煎 pan 嘅話咧，然後你又想試呢一個食譜喎，咁你咪將嗰啲意粉拍斷一半咯。嗱，其實個意粉會冇咁靚嘅，咁啊，但係你如果想試下咧，就不妨可以咁做 ，OK？ 亦都話聲俾你聽，呢一個煎 pan 如果係啱意粉，即係一般街買嘅意粉嘅 size 嘅話咧，呢個煎 pan 咧係28 cm 啊嚇，即係咩叫28 cm 咧？即係打橫啊 ，OK？ 個 diameter 係28 cm。好，而家咧我哋就落啲油啦，開火咯喎。凍鑊落油，點解咧？因為咧我哋想將嗰啲蒜頭嘅味道咧逼出嚟嘅，用翻呢一個中火先。好啦，咁樣咧你開呢個中火啦，煮到佢咧有少少泡之後咧，都差唔多噶啦。咁啊，假如咧你想再快少少嘅時候咧，你可以咧就將嗰個鑊傾斜啦，咁然後咧就將啲油咧撈埋一堆，咁樣去做咧，嗰啲蒜頭咧就會又快啲啦。咁啊，成嚿咧都會煮得勻循啲啦。好，我哋咧就唔要將嗰個蒜頭煮燶啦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哋見到佢有少少啡色咧，就要攞出嚟咯噃。冇錯，我哋呢個蒜頭咧，其實係將佢啲味道咧落咗個油嗰度先，之後咧我哋先再整入去嘅。因為咧我哋呢個煮嘅方法咧，如果你個蒜頭一路喺度嘅話咧，佢會燶，而燶咧係會苦嘅。OK， 好，攞出嚟先咯。好啦，而家咧呢一個油咧就有蒜頭嘅味道喺度啦。跟住我哋要做啲咩咧？辣椒出場，爆香佢，繼續係中火，攞一攞佢之後咧，咁啊等佢勻循啲啦，喺個油嗰度咁啊爆一爆佢啦。唔使爆太耐㗎，因為咧我咧就仲要煮一陣嘅。跟住咧嗰個火咧
就轉去中慢火啦。然後我哋就落呢一個罐頭番茄嚇。咁呢個咧唔係話淨係罐頭番茄醬嚟㗎，佢有啲罐頭番茄粒喺度㗎。呢一個咧都係我平時用嘅一個罐頭番茄嚟嘅。咁如果你即係想知道嗰個名咧，即係佢哋有一個名嘅意大利文就係 Pomodoro，OK？ 咁好多牌子都有呢一款嘅番茄嘅做法，其實即係碎番茄連汁，或者英文咧係 strained tomatoes，OK？ 咁我哋咧將佢攪勻勻咗之後，攞你嘅意粉啦，乾嘅意粉成紮喺度，然後咧放落去啦，就係咁啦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嘅目標係乜嘢咧？我哋個目標咧就係將呢一個意粉咧就係煎到佢有少少燶嘅 ，OK？ 頭先叫大家咧轉一個中慢火咧，就係因為我驚咧你哋落嗰個汁嗰陣時咧會整親自己啊。咁啊而家咧你可以較翻大翻少少個火嘅中火度啦。咁將個意粉咧，佢會掂到少少番茄汁之後咧，佢會開始軟嘅，少少軟啊，唔係軟晒。咁而家咧你就要將佢煎到咧有啲燶啦。冇錯，煎到佢有啲燶嘅，係需要少少時間嘅嚇。OK， 同一時間，你嗰個頭先做嗰個醬汁咧，就經已應該滾㗎啦嚇。校翻呢個最細火，揾翻個蓋，冚翻住佢，留翻一條罅仔。點解咁做啊？因為咧，我哋驚佢咧會蒸發太多一陣咧，唔夠你用啦嚇。OK， 咁啊而家咧，我哋就燒燶下啲意粉先。好啦，嗱，我用呢一個中火咧，大概咧就係煎咗咧呢一個意粉咧3至到4分鐘到啦嚇。咁我哋可以望下咧，已經係有啲咩出現啦。咁你會見到咧個意粉咧係硬嘅。咁然後我反一邊俾大家睇下。哦，係咪好過癮啊？跟住咧我反埋呢一邊，黐實晒㗎啦，其實會。跟住咧你會見到咧喺 pan 底嗰啲意粉咧，其實已經係煎到燶咗㗎啦。哇！黐埋晒一齊，正，呢個係正嘅嚇。而嗰啲番茄咧，你會見到咧，哇，都係燶咗喎。OK， 呢一個咧就係我哋想要嘅嘢啦嚇。OK， 咁跟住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嗱，呢一個跟住嘅方法咧，就係好似煮 risotto 咁樣啊，即係煮意大利飯咁樣喎。煮意大利飯咧就係你炒香咗嗰啲 arborio rice 啦，咁啊然後咧就落嗰啲 saffron 嘅雞湯啦，咁啊放落去慢慢逐殼咁樣，然後咧啱啱 cover 咗嗰啲米，然後咧等佢慢慢收晒啲湯落個飯度，然後再畢落去，如此類推咧係3至到4次，等到啲飯咧啱你嗰個 al dente 嘅口感㗎。呢一個同樣咁樣做。我哋用咗 risotto 嘅方法咧去處理呢個意粉嘅嚇。OK， 嚟啦噃。好啦，呢個時候我哋可以落翻啲蒜頭啦，跟住咧落少少黑胡椒粉嘅，跟住咧嗰個汁咧揾個殼埋啲啦嚇，啱啱遮蓋咗佢，然後咧用呢一個中慢火咧等佢慢慢收汁。OK， 等佢收晒之後咧再落嗱。呢一個咧就要睇你自己啦，因為咧通常咧嚇呢一個咧你大概煮佢3次到咧嗰個麵質係差唔多噶啦嚇，但係呢個咧只係參考啫。如果咧你畢嗰陣時咧，你可能畢多咗喎咁樣，咁佢要耐咗時間去收汁啦。咁於是乎咧，你可能畢2次咧就已經夠。咁你點樣可以決定啱嘅時候咧？就係你煮到咁上下收汁啦。跟住咧就試一試 ，OK？ 試一試嗰個意大利粉，睇下嗰個硬度啱唔啱你。咁如果啱嘅話咧，你就停啦 ，OK？ 就搞掂㗎啦。如果唔啱嘅話咧，你可以再落多一次嗰個汁去，再收多一次汁。O 唔 OK？ 明唔明白？咁我哋而家等收第一次先。好啦，咁你見到咧嗰個汁咧都收得七七八八啦喎，呢一度，同埋咧你可以聽聲啦，嗰啲咁樣嘅滴滴答答滴滴答答嗰啲聲咧越嚟越密，越嚟越大啦，即係話咧啲水咧開始乾，啲油咧又開始煎翻緊呢一個意粉咯噃。咁啊於是乎咧，我哋又可以再放我哋嘅液體落去啦，收汁第二次。好啦，第二次收汁咧差唔多咯喎，而家咧就要試下嗰個質地啦。咁睇下啱唔啱你口味咯喎，爭少少，所以咧我就要再落多一次嗰個汁啦。好，啱啱遮住嗱，咁樣你煮緊嗰陣時咧，其實你可以咧用一個孤寒刮咧去抄鬆下啲意粉嘅，因為咧佢頭先煎嗰陣時咧佢都會黐埋咗啊嘛。咁當然你有水分咧，佢都會自動散開嘅。
咁但係咧，你幫手咧，一陣出嚟嘅效果咧就會分明啲啦，一條條意粉。OK， 第3次㗎啦。好啦，收完第3次汁，試一試先，整一條試下個質地，睇下啱唔啱。啱數，熄火，上碟。食嘢啦，切客 ，OK， 哇，正啊，凍到佢咁高添，插翻開佢。冇，你屋企唔使搞咁多嘅，不過我想好似靚啲咁啫。OK， 好，哇，黐線喎呢件事，好，即刻試下先。嚟啦喂！殺死我咩？哇，好好味啊，真係，哇！嗰個辣味咧，我覺得啱啱好，又唔係話真係唔係好太辣，又唔係話好辣，啱啱好刺激到我啊！正啊！哇，呢個真係味道係一流嘅。不過咧，煮嘅時間咧，可能同你平時煮意粉咧耐咗少少，但係我又覺得都係嗰句，值得一試。多謝呢位網民俾個 idea 俾我 ，thank you so much。歡迎大家咧都可以繼續俾啲 comment 啊，提議下有啲咩想做啊咁樣，橫掂都係啦，係咪？大家一齊煮下嘢啦 ，OK？ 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，多謝你，繼續食啦！